得下。得唔得啊？試一多一次先知。唔好咁癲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嚟到呢啲咧好難解㗎。我知啊。掹腳仔停。你可唔可以識得咁樣薄收啊？唔得，你嚟啊！我頭先好明顯就係純粹好運。幸運台嚟嘅呢台。搣，咁都唔收。你搣佢屎忽條尾啊！哇！好準啊條尾。咁都唔得。因為搣貓，你兩隻一齊打可能會好啲。頂嘅，唔得，咪難啲喎。嚟埋呢粒唔得，拉唔到貨就走，好冇？唔得咧，好難咩喎？你係好難喎。二啦，收，係啊，一定要收到。唔得粒，唔得就算。掹腳仔啊！收，難啊難！哇，係咁樣勾住，佢都幾難解啊！即係要不停過啲掟走晒啲嘢佢，掟走晒啲嘢佢先。走你咪嚟，要喺入啲人食佢。冇晒啦。抌走抌到啊！入唔到手啊！入唔到手頂走啊！好嚟得啦，我直打佢啦，不如每一下打唔到啊！我每一下打唔到，試過㗎啦，打唔到啊！打唔到㗎，夾過翻啲啊！試下，唔好撳，頂爪啊！太多貨，嚟一下，試下直夾喎，直嘅喎。試過㗎啦，左右揈下，咁樣只係向下撳實佢㗎咋，要夾得起啊！要夾得起呢隻啊！停，過翻啲。入到喎，入唔入到啊？入啊！入掟走上面嗰兩隻先。入深啲咧，嗰邊咧，入深啲咧。走。仲追唔追啊？我想 Q，我想要一隻。跟住嗰個要右到走，嗰邊唔好頂。係啦，得啦，夾到走啊！係啦，有幾粒釘啊？3粒啊！1、2、3、4啊，差唔多啦。你有冇4下嚟㗎？今年過去咗邊啊？入唔入到啊？試下。直撳冇用啊！直撳冇用㗎。我想撳佢，我落唔到佢。1、2。你嚟啊！佢勾得好死啊！1、2。你跟住頂到隔離嗰啲公仔啊！唔得啊！嗰啲公仔好鎖定，搣呢隻出嚟得唔得啊？你嚟多下，翻隻貓，或者找佢個頭啊！翻佢個頭啊！呢或者佢個貓唔得，唔得，就係嚟得下呢隻啊！最多100啊，好嘛？有冇100蚊紙啊？我500啊！我1000蚊紙嚟嘅，掟走佢。咦？你有冇發覺你彈呢幾多下？佢啱啱個爪臂係到嘅喎。Sure？ 3、4。1、2、3、4啊？有冇行少咗啊？係啊，掂到佢㗎。係啊，死啦！呢個窿，呢個係咪咩㗎？呢個位係咪4下？叫做4下，或者5下？得未？唔好撳啦。
哎呀，唔得，要4下，要4下，得未？夠啩？Yes， 得未？夠啦。嚇？入啲喎，使唔使啊？唔使，就係係啦。腰合落少少。佢夾得好型，3、2。係啊，唔得啦，佢個炒。我睇可唔可以拍一陣落去？特登㗎嚇，由佢。係啊，佢就咯，有得唔得而家？5、4、3、2、1。喂！哇！我今次鬥得好深啦，我用隔離嗰隻撞佢。攞隻撞佢就得噶啦，撞佢得噶啦，唔好掂到佢啊！5、4、3，睇下佢會唔會回爪咯？係耶！不過好似過啲，唔得啦，走啊！佢而家得地。唔得啦，唔得！你要點夾啊？我想夾紫色嘅，就睇下佢起咗呢個重心會唔會拍啊？咩叫拍㗎？咩叫拍㗎？嚇？翻過嚟啊！夾佢啊！入唔到爪啊，傻豬！而家應該得啦，而家呢個位。入唔到爪。而家白色嗰隻應該得啦，係咪啊？再個爪推走佢，再翻嚟夾佢啊！係啊，係咁咯，但係我驚你快啊嗱！夾佢啊！夾唔到佢啊！夾唔到啊！死心！嗱，我覺得應該要咁樣。佢唔俾我撩啊！佢唔俾我過啊！佢唔俾我過。加油！我已經晒你 cash。唔緊要，你有 I Q 我咪得。哇！試下兩隻一齊3、2，估頂走，哎呀頂走啊！頂走，你睇埋另外嗰邊嘅噃，好似過一下夠啦，我都夠啦。3、2、1，收。啱啱台嚟㗎啦，而家唔得咧，你夾唔到佢啊！唔係佢夾唔到佢，你而家個籮柚頂夾啊！兔仔個籮柚頂夾啊！拋後喎。咁咪交好咯。都係頂夾啊，入唔到佢啊！甩就入去啊！甩唔到啊！唔好揈咁快啦。係啊，都係頂夾啊！而家應該 OK 嘅係咪？唔得啊，頂夾啊！個籮柚頂夾啊！有。而家應該唔定。唔得啊！佢永遠都頂夾啊，入唔到去，入唔到牛油果。我覺得入向前2下，1、2。哇！而家係咪安全好多？唔多個，入唔到爪啊，入唔到爪啊！係啊，要直撳噶啦，翻落嚟應該過到佢嘅，係啦。哇！唔得啊，唔好吹啊，唔好吹，唔得，我覺得唔得。